聲音得唔得？拍攝啊嘛係咪啊？好啦，各位聽到嘅同學，喂，test，OK，聽到我係咪先？誒，再俾啲大啲嘅掌聲我哋先啦，係嘛？俾啲自己先啦，好緊要喎呢個，係咪先啊？嗱，好開心啊！點解我好開心咧？開心就係咧，各位同學咧，即係嗰陣證明咧係我留意到我刻意留意係冇瞓過覺嘅。成個過程裏邊咧係完全聽住我哋講嘢嘅。你諗下，雖然我哋講嘢好聽啫，但係你諗下發氣攻心有時都聽唔到有耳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年青嗰陣時咧就好少即係一啲講座，所以咧即係如果有機會咧，大家都要聽清楚，因為咧唔係咧每一個同學仔都咁即係咁可以有呢個機會可以聽到，係咪先？好啊，咁啊嚟到我哋呢一個環節咯喎，係咪先？好啊，咁張姑娘就講完啦，啊不如姐姐講完啲禁毒嘅信息啦，係咪先？哇，呢個好真實嘅分享啦 ，OK， 好，我先問下有冇人見過我哋學位嘅舉手？有冇人見過嘅？點招呼你啊？我哋留班嘅，好多謝支持我哋啊！我哋叫小同學先，可以招呼啊！點招呼啊？點咩名？點咩名啊？點咩名？叫咩？叫咩名啊？留班生啊！要識留啊你 ，OK 好，知唔知佢？好多謝你啊！咁支持我哋學位係啊，識留班都要聽我哋唱歌係咪先？啊呢個識班嘅，OK，我會識留嘅。好，咁多謝小同學先啊！我見過我哋咧，點解呢個上年我哋曾經喺咧樓下嗰個係咪叫天井喎？天井啊，係咪先？雲高大家都要出嚟㗎，係咪先？嗱，今日我哋人數多咗，節目豐富咗，所以我哋由天井咧就移師到呢個位置度嘅 ，OK 係啦。咁咧好，見過我哋都知啦，我哋一個青恩大學隊啦。好，有冇人知道我哋青恩大學隊係由乜嘢人所組成嘅？好，我俾支咪佢，係啦，邊個舉手？好，我哋班同學，女同學嘅係男女比較先女。好，我憑啲嘢嚟啫，我覺得唔夠我識啲嘅。今日咧，我決定我係個男人啦。OK，好多謝你。OK，咁除咗男人之外，幾個男人做啲咩男人咧？OK，好男人。好，多謝你。OK，多謝你。好，我翻嚟同我老婆講啦，唔係我啦，我自己講啦。係，我哋咩人？好，最後一個，聽到？你知唔知佢叫咩話？有冇多謝晒你？OK 啦。好，我哋多謝都阿 Sir，我覺得自信心已經澎湃緊啦。OK，我一個好耐嘅演出俾大家聽。OK，係啦。好，講開本啦。OK，除咗我哋男人啦、好男人啦、即係地球上嘅宇宙萬物大好男人之外咧，OK，我哋有身份嘅 OK 啊。我哋係一班咧喺讀海裏邊嘅過來嘅朋友仔咧。OK，咩叫過來人咧？就係我曾經讀海裏邊咧有一定嘅故事。我哋成日都話啦，讀版好唔好啊？好。咁點解要食咧？點解啊？我都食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迷思喎。哇！咁我咧，我同咧，我想問一問我哋嘅今日嘅主音歌手，OK，阿冠中哥哥幾多聲佢先？OK，冠中哥哥，我想問下，即係你當初係做咩作品咧？接觸 K 仔啦，K 仔 OK。好啦，咁 K 仔咁點解咧？幾好啊！頭先食緊嗰陣點解要戒咧？因為屋企人食咗之後同屋企人嗰個關係好差，10幾年都冇傾過偈。十幾年冇傾過嘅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14歲，即係30幾歲都冇講咗句説話，都幾慘啊！我想問下，咁你戒過程辛唔辛苦？戒過程都辛苦啊！有幾辛苦？會好多人有咯，即係會想食飯啦。OK，好啦，咁戒完之後，點解玩音樂咧？咁啲哥哥你係咪由細到大識玩音樂定係點嘅？唔識玩音樂。咁我幾時開始玩咧？我之前入去一啲照教育嘅地方度，有機會咁學咗。哦，即係去一個教育嘅院舍就學識咗音樂，即係話俾你聽咩啊？阿冠中哥哥咧係因為冇食毒品而去學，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咁到你玩音樂嗰陣時，點解又唔會走翻去即係索 K 啊，即係走翻毒品之路？邊啲幫到你呢個音樂？音樂咧幫到我因為其實音樂都帶俾我好多嘅。咁啊，首先可能有自信啦，係啦，因為之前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對音樂係白痴嘅，拍子係點我都唔識嘅。咁啊，嗰陣時就有個社工啦，鼓勵我，喂，咁將你不如試下樂壇啦，留住你喺度做工，靜啲啊！你靜啲過嚟講㗎。留住你喺度都咁樣做，不如攞啲時間學樂壇啦。可能變咗幾次，即係試下學啦，咁學咗1個月到就識彈一首歌咯。咁啊，跟住之後開始慢慢個信心就加
好似我哋一班即係我哋未來嘅社會棟梁啲，有啲咩想同佢哋講？我希望大家甚至如果喺學校以外啊，有機會遇到呢啲咁嘅評品咁就離開佢哋啦，盡量都係作品嘅我都係好深啦，同埋相唱唔到啊，好多時都係。俾啲真係本土歌先啊！唔好睇到音樂歌好似好簡單咁分享，佢經歷咗10幾年嘅歌㗎嘛，又好似大家細細個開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事不宜遲，今日因為節目好豐富，我想問下頭先我講過嘅，除咗樂隊之外，因為啲咩話？咁樣啊？除咗樂隊表演之外，仲有話劇表演啦，冇錯啦！一陣間大家要全神貫注留意我哋話題，因為咧一陣間咧我同細樂姑娘咧會出嚟問你哋個問題，問問題答中有超級無敵勁大獎嘅。一陣間我哋咧除咗樂隊表演之外咧，我哋仲有 Ivan 哥哥嘅生命演繹嘅故事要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大家靜啲先。唔靜啲嘅話咧，我哋唔會開始嘅。好，咁啊首先咧，大家介紹下我哋樂隊嘅成員先啦。OK， 聽到我最右手邊嘅係偉哥哥，俾掌聲佢。大家好啊，幾有型啊！好，咁啊喺我嘅右手邊，我哋係呢度上行飛師嘅。
加 K 啊，間唔中會落下啲。喂，今晚好見啦！走一再。
覺得對我影響真係越嚟越多。咦？係香港同睇咩嚟㗎？買新袋嗰個點解呢啲買咩車？你上次咧嗰架車太大架啦，如果我揸嘅話咧，好似細架啲喎。不如換架好啲嘅俾你啦，好嘛？唔使辛苦，見睇下幫到你。誒，就呢架啫嘛。係啊。呢架？係啊。都有幾錢啊？好似唔係太高喎，有啲貴啲㗎。睇點啦，呢啲啦。呢個啦，新款天窗啊，新電台。都幾好。幾好啊！有啲咩功能㗎？睇先，睇先。喂，去邊啊？你講完嘅喎你。我睇。咩事？咩事？而家得翻我一個啊！你話咩事啊？啱啱喺度招呼緊你㗎。咪係咯，咁佢去咗邊啊？而家？佢唔係咗好搭晒嗰個。走咗去。嗰時我介紹第二個經紀俾你識好。得，我一定要嗌。啊咁樣。係，有邊度啊？去炒緊啲。係你招呼黃小姐。唔好意思啊，黃小姐係啱你身。係啊。唔好意思啊。你頭先講乜嘢話？我話咧呢條車咧就今年新，今年嘅新。喂，Evan，我玩住你㗎。冇舒服啊。哎，我唔理你兩個啊，而家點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嘥緊我時間啊。係，我介紹大家。算啦，你哋以後唔好打俾我。係我黃小姐，你唔好走住啊！係，走小姐。靠！雙風喺度玩。雙風。係啊，雙風。哇！你兩個唔使喊啊嘛。唔舒服㗎嘛。唔舒服，你唔好再玩嗰啲嘢啦，好唔好啊？想當年點解會做到經理？就因為勤力好學。你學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坐埋條船㗎嘛。你咁樣，大家沉船撞冰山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下次有下都唔介紹俾你。嗰陣時，我發現原來毒品累到我冇晒錢，冇晒事業。我發現我唔可以再咁落去。我發現我想戒咗佢。走進了冰山，人路嘅彎，跟住從未真結版。就望到了，就能望到了，終會踏足這下彎。劃破了風衣，跟住淡身衣，未曾想我會恨你。若失於後來，終身不見改變，決定全職交易。
不過啱我都冇乜動力嘅，直到有一日咧，你邊啊？照嘛，跟啦，咳到咁樣，哎呀你急工啊？係啊，食藥先啦，食藥先。得啦，啲藥咧？我問藥咧？邊度藥啊？食晒咁你唔去買嘅？得啦，哎呀你唔好閒住啦，老婆，你講緊嘢啊，你做咩咁樣㗎？唉，喂阿仔，雪櫃咧有飯啊，剩翻嘢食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唔得啊！我咧，哎呀，你都成日顧住我講嘢先得㗎。我咧諗住咧放工咧去買啲藥俾你食。唔使特登行過去啦，好多人都病痛㗎啦。哎呀，我知啊，都唔睇你咳咩？得啦，唉，我知啦，你又係成日喺度講咩辛苦命，係咪咧？係啦，話嘅你都係我啲辛苦命係咁㗎。哎呀，我都辛苦㗎，你有條命真係辛苦㗎，我都要照顧自己㗎。好煩，行啦，阿仔啊，記住啊，記住喺快啲啦，記住遲喺度到啦。啊！你成日話你啊，真係啊！我又要房車過車啊，而家。唉，我都話你啊，真係，如果你病咗，頭家點算？哎呀，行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幾咁大都仲要翻工，幾唔覺都食咗10幾日，唔知為乜，係咪真係需要停啊？想解咗佢睇。喂，點啊？我唔使住啦，好啦，係啊，佢俾電話你啦，係啊，望到阿媽媽嗰陣時，我諗起好多嘢。我諗起，哇！原來自己喺毒海浮沉咗咁多年，唔覺要老咗咁多，咁大年紀都要出去做嘢。我諗起本身我自己有嘅事業，我有嘅成就，我有嘅錢，而家我一無所有。我唔想再喺個毒海裏邊浮沉咁耐。我想逃離呢一個苦海。